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嚟到咧啟德體育園區啊，我身後嘅咧就係啟德零售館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商業活動啦、美食等等噶，我哋即刻去睇下。容納到5萬觀眾嘅啟德主場館喺我後面啊！由體育園搭一個站就已經嚟到跑道區啦。跑完步翻嚟啦，我帶大家睇下我間屋先，帶大家睇下我 Double Close 個單位啦。三星最新版嘅電子鎖，你睇下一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。式但係有齊晒發展商嘅配備 Nina 廚具嚟噶。睇完個飯廳，帶大家睇下個客廳啊，有成2.7米嘅距離，非常之寬敞啊！一定要帶大家望埋個景觀啊！3合1露台企咗出嚟，哇！180度嘅海景。望下我啲房啊！我娘女嘅閨房啊！嚟到我間主人房。咁靚嘅海景，係咪好想做呢間屋嘅主人呢？下次想睇咩樓盤，下面話我知，記得點讚啊！